Hello YouTube，歡迎嚟到另一個問答影片。喺呢條片度，我會回答晒你哋所有嘅問題，希望我哋可以更加了解對方啦。問題係真係有好多問題，有啲問題真係好亂，所以我哋係揀咗一部分，嘗試用一個方式去講，希望可以帶俾你哋一啲價值，關於我嘅旅程，關於我係一個點樣嘅人，同埋咧你可以用一個作為你自己旅程嘅一個反思，祝你哋一切順利。幾個問題係面對回撤 drawdown，老實講，比起好多年前同大家 drawdown 呢樣嘢咧，以前我真係好憎呢樣嘢，以前呢樣嘢真係不斷咁纏繞住我，諗住都覺得好沮喪。但係隨住時間，我有一個方法，或者可能只係因為我失敗咗太多次，當我開始接受 drawdown 只係交易嘅一部分，我就唔再覺得佢係一樣。我意思係，我哋所有人都會有回撤，最大嘅分別係，就算我經歷咗回撤，我都唔會改變我交易嘅方式，我唔會嘗試去做啲唔同嘅嘢，我唔會打沉自己，因為就算我想做啲嘢，最好係喺我進入呢個旅程之前就準備好。因為係回撤之前同回撤期間，我傾向係回撤之前更加相信自己，呢個就係我係回撤之前設計好嘅計劃。因為當我哋有咁多損失嘅時候，我哋承受咗咁多虧損交易，佢會令到我進入一個非常唔平衡嘅狀態，精神上嘅能力根本唔夠我哋去真正做啲有生產力嘅嘢嚟提升交易表現。呢個就係原因。當我進入回撤嘅時候，我只係繼續跟住個計劃，就算嗰個計劃令到我爆倉或者輸咗個賬戶，咁我都冇問題，因為本身就應該係咁，咁我都冇問題，因為本身就應該係咁。老實講，如果我哋冇優勢，冇一個可行嘅計劃，冇一個完善嘅測試計劃，咁我哋一開始就唔應該交易。如果我哋已經開始咗交易，咁我就會跟返我嘅計劃。所以無論發生咩事，我都只會繼續執行同遵守我嘅規則。西個問題係處理過度交易，過度交易呢樣嘢，老實講係好個人嘅，因為佢更多係關於你點樣管理你自己，我點樣管理我自己。舉個例，如果我係一個想一意做好多單交易嘅交易員，但係我又嘗試限制自己，每意淨係做一單，做上一意一單，對我嘅表現嚟講效果好好。但係因為呢個同我嘅性格太唔同，所以當我做咗嗰一單交易，而嗰單交易變成一單輸錢嘅交易，用嘅時間比預期多嘅時候，我就會迷失自己，我就會覺得點嘅？我只係想反取個市場，嘗試報復式交易，淨係想做多一單，然後又一單，然後又一單，然後就不斷咁繼續落去，我根本停唔到自止。所以老實講，我唔覺得有一個適用於所有人嘅解決方案。呢個更多係關於測試你策略嘅唔同變化。我只係俾個例子你，好難深入咁講呢類嘢，因為對我而家嚟講，我用緊 set and forget 嘅方式，我唔會限制自止。呢個方法對我運作得幾好。下一個係執行恐懼。呢個問題係關於當我哋想執行交易或者落單嘅時候，會有猶豫。問題係對於我同埋進主城嘅交易員嚟講，通常我哋睇到市場上每一個機會都係一個賺錢嘅機會，但係對於其他啲交易員，佢哋會驚輸錢，所以市場上每一個機會對佢哋嚟講都好似每一個市場機會等於一個，每一個市場機會等於一個輸錢嘅機會。呢個就係點解佢哋成日會有執行恐懼，佢哋成日都會猶豫，唔能夠完全跟足計劃去做。呢個就係問題嘅所在。對我嚟講，我嘅問題係交易太多單，但係對其他交易員嚟講，可能就好似如果你太進取，你會害死自己，你會爆倉；如果你太過保守，結果都係一樣。因為有時帶住咁嘅心態，我哋通常會對我哋嘅交易策略抱有信心。而當你對任何嘢都冇信念嘅時候，就好難真正咁去執行。我嘅意思係，對我嚟講，有真正消除呢種猶豫，冇恐懼咁去執行你嘅計劃，完美咁執行。最重要嘅嘢係我要接受每一單交易喺某程度上都係隨機嘅，因為你冇任何保證嗰單交易一定會贏，亦冇保證嗰單交易一定會輸。所以接受咗呢一點之後，無論我哋有幾叻都好，市場上總會有啲因素會影響我哋嘅交易，可能會贏，可能會輸。我哋作為交易員嘅工作就係決定個計劃，設計一個策略，然後進入市場，淨係執行嗰個計劃。我哋用我哋嘅策略去交易嘅時候，就好似我哋好清楚知道自己喺度搞乜嘢，好清楚知道幾時有離場，幾時有越場，幾時有交易，幾時唔交易。我有真係消除呢種執行恐懼，你輸由內到外。咁有謝你嘅策略，有謝你自己。就好似如果我問自己又係邊度離場，我應該可以即刻有答案。如果我冇個即時嘅答案，咁通常就話個交易計劃對我嘅性格嚟講唔夠好，或者對於我呢個有執行恐懼嘅交易員嚟講唔夠好。呢個就係我嘅睇法。所以如果你個執行方面，你有透徹咁了解你個計劃，接受個結果，無論佢有幾好，佢可以係贏，可以係輸。你對市場上任何嘢都冇控制權。希望透過住構嘅練習，我哋會對自己嘅交易方式更有信心。最後但同樣重要嘅係收集數據。你嘅交易意志越面有越多數據，你就會對你嘅執行越有信心。經過一段長時間，經過足夠嘅樣本、大量嘅數據之後，你會對每一次嘅執行都有一個好強嘅信念，而呢個會完全消除你嘅恐懼，你就可以純粹咁、誠實咁去交易。無論你係點樣嘅人，你都願意去承受嗰個結果。下一個問題係我點樣使用我嘅 payout 出資？正如你而家睇到，呢度係一間有私人泳池嘅別墅，我租咗呢度俾我媽媽同我嘅家人。我覺得呢個係我媽媽第一次真正咁去度假，享受一啲奢華嘅嘢。對我嚟講呢個就係價值。做一啲有愛嘅事，做一啲有感恩嘅事，做一啲有善意嘅事。我唔會去買衫，唔會去買新電話，唔會去做嗰啲嘢，就係好簡單。我好清楚，我仲遠遠未達到我想成為嘅交易員，所以我嘅 payout 好大部分都係儲咗喺度。萬一我冇晒啲賬戶，冇晒啲機會，我仲有一啲現金流可以支援我。你睇到我唔係你諗咁叻。另一樣嘢係我幾時會再做紀錄片，同埋有咩其他收益來源。紀錄片呢樣嘢好花時間。當我決定做紀錄片嘅時候，我想做嘅係俾你一個反思。我唔係想教你點樣交易，我唔係想話俾你聽點樣大錢嗰啲嘢。錢呢啲嘢啦，我條片裏面所有嘢都係純粹反映緊我自己嘅經歷，由我嘅 payout，由我自己嘅係啦，就係我嘅方式。希望你哋可以睇到一啲你曾經經歷過嘅情緒，就好似由一個完全唔同嘅角度、唔同嘅方式去睇嘢咁。由嗰度希望你會揾到一啲對你自己有用嘅嘢。仲有另一樣嘢就係純粹展示反 trading 嘅現實。你見到我輸咗好多 challenge，好多天，我贏啲輸啲，但我純粹就係死咬住唔放，從來冇放棄過。係啊，所以到而家我都仲係用緊我上一個 documentary 嗰套方法。呢個真係點解我冇去過新嘅 documentary？因為我仲未見到有咩新嘅價值可以帶俾你哋。呢個就係點嘅。當我儲夠能量，當我累積多啲經驗，或者我會再做多啲。因為每條片我得有200-300個 view，但要用成個月先整到一條咁嘅片，所以另一個收益來源就係 ability。我諗我提過好多次啦。我以前係做 3 layer building flip website 為生嘅。老實講我係叻㗎。就算我叻呢樣嘢，我對佢冇 passion，我冇嗰種愛，我對 affiliate marketing 冇嗰種做成事嘅感覺。開頭係幾興奮嘅，但係你做得多咗，你就越嚟越發覺所有嘢都係不停咁重建又重建，每一頁都係咁。係啊，有時老實講，我哋有買一啲我自己都唔係真心 buy 嘅嘢俾人，同埋喺 trading 度我感覺係好啲嘅。老實講，我以前係唔中意 trading 嘅。老實講，我以前係完全唔中意 trading 嘅。但係當我開始咗呢個 YouTube channel 之後，由一個為食過而 trade 嘅心態轉變成一個為咗帶俾人唔同嘢嘅心態。當我出嚟講嘢嘅時候，佢俾咗我好大嘅空間去反思自己。好多人實際上講咗啲嘢，好明顯呢個就係點解佢有啲固執咗嘅原因，同埋透過幫其他人，我其實幫咗自己去成長，由內到外都係咁。呢個真係點嘢我唔太 care。我收到好多痛苦，但係我得到朋友，得到 network，得到關係，得到一啲無形嘅美好嘢，好難形容。我諗呢個真係其中一種美麗。當你用一個好心、用善意、用感恩去做嘢嘅時候，咁我會唔會改變我嘅 strategy？ 又或者喺個 market 轉變緊嘅時候，我點樣運用 data 呢？對我嚟講，就算而家我想解 strategy，都有一啲虧損或者一啲 data 真係 show 俾我睇我做緊錯嘢，或者我嘅 performance 係差咗。因為唔係話你入咗 drawdown 度解嘢，就 drawdown 又解啲嘢。有時嗰個 losing trade 本身就應該喺嗰度，應該喺 data 入面，呢個就係事實。因為 losing trade 同 winning trade 其實係同一個更大嘅 trading 嘅一體兩面。我唔會覺得 guilty 或者唔舒服去轉先 strategy， 但我輸入一個理由，我唔會純粹瞓醒，覺得個 strategy 唔 work 就去做新嘢。我而家想做嘅就係更加 focus 喺 data driven 嘅決定，而唔係情緒化嘅決定，或者基於恐懼同 FOMO 之類嘅嘢去行動。我信我嘅 data 多啲，就係咁，更加 focus 喺 data driven 嘅決定，而唔係情緒化嘅決定，或者基於恐懼同 FOMO
之類嘅嘢去行動。我信我嘅 data 多啲就係咁。我點樣處理 burnout 或者想放棄嘅感覺？當你 burnout 咗嘅時候，最可能嘅做法就係唞下，有時就係咁簡單，行開下就地醫啦。但係好難，我明嗰種揀過，但係最後嘅方法就係咁。至於放棄，我其實放棄過 trading 好多次。好奇怪嘅係，每次我喺 trading 度去到某個 moment，唔知點解，當我 consistent 咗1個月咁上下，佢就會走咗。我都唔知點幾，我純粹覺得悶，然後個循環就不斷重複。但係有一個好靚嘅嘢就係，唔知點解，我心入面總係有啲嘢好細嘅嘢喺我心裏面有一粒好細嘅種子，俾我一種真正嘅 conviction，話俾我知你一個有意義，你一定會成功過。去揀個好短暫但又好充實，就算佢只係我心裏面好細嘅一部分，話俾我聽，你得計中有一日就係一啲細微嘅信念，令我可以繼續行落去。就算有時佢只係純粹令我感覺自己仲活咗，唔單止係放棄 trading，有時我真係想放棄自己。我知道，有時有啲嘢真係好難形容。我唔知你點樣，我唔知你信唔算 spiritual 嘅嘢，但係對我嚟講，我係信嘅。我確實知道，我都唔想講得太深遠呢樣嘢。另一個問題係，我有冇練習 yoga 同埋 soul practice？ 我唔係好肯定你嘅 soul practice 係咩意思，但係我係一個好 spiritual 嘅人，但係我唔係嗰種盲目咁相信嘢嘅人。我係更加似，我好擅長用一種好視覺化嘅方式去測嘅情緒，用一個我可以真係令人更加了解自己嘅方式，一個唔單止可以反思自己，仲可以幫到其他人嘅方式。我諗呢個係當我仲係細路嗰陣，我以為呢樣嘢係每個人都會做嘅嘢，好簡單、好普通嘅嘢。但係到咗我大個之後，我先發現原來呢樣嘢係我有啲特別嘅地方。呢個真係點解？老實講，就算純粹做 self talk、做 self reflection 喺紙上面寫低嘢，或者純粹做 meditation， 用一個正確嘅練習方式同埋一個正確嘅方式去結構化你嘅對話，你真係可以喐得好深好深。係啊，我係有練習嘅，精神上、身體上、靈性上都有。Move stop to break even， 點解我咁做？你咁樣諗啦 ，move stop to break even，take profit，take partial set and forget，target liquidity。我意思係有好多唔同嘅方式。對我嚟講，對你嚟講，對美國人嚟講 ，to manage 自己嘅 trade。所以你諗下 trading 其實係一個 skill set，係將好多好細嘅 skills 結合成一個整體嘅 skill set。你應該揀反啱你 feel 嘅嘢，就係咁簡單。數字 data， 如果佢唔 work 俾你嘅話，就忘記佢，繼續向前試新嘢。對我嚟講，我就係唔會 move 我個 stop to break even。呢個係我個人嘅嘢，我個人嘅經驗。我諗有啲奇怪嘅係，啲人覺得只有一種方式去 trade， 或者一種方式去 manage 一個 trade 之類。但係對我嚟講就唔係咁咯。咁 psychology 嘅書嘅心理學方面，我諗我基本上讀晒 Amazon 上面每一本 bestseller。講到 Amazon 啲書咧，我覺得最暢銷嗰幾本啦，好似 Trading in the Zone 係 bestseller 嚟 ，Best Loser Wins 都係 The Mental Action of Trading 啊，仲有 Trading Razors、The Super Trader 咁樣。我讀過好多個，但我覺得 Trading in the Zone 係好嘅 ，Best Loser Wins 都好好。不過咧，CC 我覺得喺你 trading 升級某個階段，或者任何事業嘅某個階段咧，每本書嘅意義都唔同嘅。對我嚟講咧，如果我而家就係住到 Trading in the Zone 嘅話，肯定我嘅 perspective、我嘅 perception 會同你唔同嘅，又或者同一個啱啱先開始 trade 咗1年嘅人好唔同咯。所以我覺得咧，呢啲嘢真係考個人嘅。我覺得基本上冇就睇書啦，都係睇晒 YouTube 咁樣咋嘛。咁我有冇 mentor 呢？我有過嘅，但通常咧 case 我發覺其實我有好多 mentors， 甚至有啲時候 case 我有好多 mentors， 但係我唔會講佢哋啲名出嚟嘅。如果你跟咗我一段時間嘅話咧，你應該會知㗎。我從來都冇講過任何人嘅壞話，因為呢樣嘢唔係我嘅作風，亦都唔關我事。每一個 mentor 就算係最好嗰啲，其實佢哋都俾咗我輸有層等嘅 lesson。就算係嗰啲騙子，就算係嗰啲完全唔 care 我 trading 嘅人，就算係嗰啲真係冇理過我，或者真係 hurt 咗我 performance， 同我作為一個 trader 嘅心態嘅人咧，其實有時你係透過輸嚟贏嘅嘛。人生裏面有啲嘢啦，你係注定要經歷㗎。你睇住自己受苦，我受苦，然後我成長，然後我繼續向前行，繼續走我嘅路，懷住感恩嘅心，知道原來我會帶到我所需要嘅嘢。咁下一個問題就係 backtesting 係 work 嘅，但係喺 real life trading 裏面就唔係咁 work。件事係咁嘅。當我哋做 backtesting 嗰陣咧，我哋見到好多 factors， 好多情緒，有好多嘢係 backtesting 根本唔會識計。但係咧，唔代表 backtesting 係冇用㗎。只不過咧，對於我嘅 strategy 嚟講，我唔覺得 backtesting 係一個好嘅方法去 collect data。呢個就係點解我基本上係靠 live trading 去 collect data。我嘅意思係淨係 for testing 咋。但係咧，有一樣嘢我覺得係好多人佢哋根本就唔想去明白嗰樣嘢。如果我真係好虔誠咁去做 demo 去試嘢咧，我好可能而家已經儲咗一大筆 capital 啦，等到我 ready 嘅時候先用。但係通常咧 trader 唔係咁做嘛。通常我哋好 aggressive， 通常我哋覺得自己好特別，覺得自己比其他 trader 叻，然後最後咧我哋就 hurt 咗自己，同埋我哋嘅 financial situation hurt 得好嚴重。喺我哋真正知道自己 ready 之前就已經咁樣。所以咧，為咗真係解到呢條問題，我覺得我必須要知嗰個 strategy 係點，同埋要知嗰個 trader 係點樣嘅人。因為呢樣嘢好睇，個 strategy 點。以我而家嘅 strategy 嚟講啦，就算佢好簡單，我都唔覺得 backtesting 係啱我嘅方法。但係咧，有啲 strategy 啦，當我 trade 嗰陣啦，我 actually 對 backtesting 有好大嘅 confidence。呢個就係點解我淨係 collect data from the best， 然後 conviction 就係 keep executing in live trading。我覺得咧，呢樣嘢好睇過 trader 本身，唔係真係關 backtesting work 唔 work 事。我哋 live trading 係唔同，我係應該睇個 perspective 咯。有時我哋太知感衝於 live trading， 然後 hurt 咗自己，而我哋根本冇做過我哋 backtest 過嘅嘢，反而喺 live trading 入面做咗啲奇奇怪怪嘅嘢。咁我對未來嘅 plan 係點咧？我對未來嘅 plan 就係當然我會 invest 喺 crypto 同 stock 嗰度啦。但而家咧我唔係真係咁有錢，所以我覺得我會儲錢先，然後真係將我嘅 process 放慢，慢到一個我可以 manage 到可以 survive 到嘅程度，同埋可以 enjoy life 嘅程度。我已經受夠啦，我已經豬胎嚇，我已經受夠啦，我受夠咗跑得太快，我受夠咗咁 aggressive 嘅自己。係啊，真係夠啦，而家咁樣就夠啦，應該夠啦。我而家更加想 enjoy life。舊年我攞咗啲新嘅 payout， 然後我全部試晒，係一啲好大嘅 chance 度，最後我輸咗好多錢返落個 market 度。今次咧我就 take things slow 啦。你都知道我係冇任何 agenda 要 sell 嘢㗎。呢個就係點解啦。如果你跟住我做嘅嘢，同埋喺我嘅 journey 途中咧，你會睇到一啲 reflection， 然後我哋可以一齊成長。你睇晒啦，度幾靚，我會 have a good time， 我會幫我阿媽影好多相，拍好多片，佢好開心，我好開心 high， 我老婆都好開心 high。我覺得咧，有時我哋真係要問下自己，我哋開唔開心 high？ 我哋係咪真係活緊㗎？我 trade 咗14年啦，而家我唔係你哋諗嗰種咁好嘅 trader 嚟做，我嘅性格咧真係唔係好啱 trading 啊。我更加係關於人與人之間嘅 connection， 我更加係關於其他，譬如話做 personal trainer 可能會更加適合我，又或者做 therapist、做 psychologist 會更加適合我。但係 trading 啦，真係完全唔啱我得。不過唔知點解咧，我哋都係有繼續行落去。然後咧，我到咗我愛 trading 嘅方法，我到咗透過 trading 去成長嘅方法，我到咗透過 trading 去 make a difference 嘅方法。多謝你成為呢個 journey 嘅一部分。英樂我唔記得，但係我知咪啦，所以希望你哋可以聽到我講嘢啦，同埋希望你哋可以睇到呢條片。好啦，今次個 Q&A 就係咁多啦，下條片再見。